我哋今日去沙灘玩啊！我哋覺得玩北沙好耐都冇玩過啦。摸下我。我哋而家嚟執貝殼咯，執貝殼同埋咩咯？係喎，爸爸你冇着鞋出嚟咩？爸爸連鞋都冇着出嚟。冇啊！除鞋咧真係好舒服，踩喺啲沙。大家望下。一人攞一杆啊！呢個。我洗沙。我沖沙。我哋而家去捉蟹咯。但係啲蟹唔會鉗到我哋隻腳咩？就係唔係要聲啊？我哋就係要攞呢啲貝。要聲啊！哦。媽咪。細佬你攞呢啲。呢度仲有呢度。我哋咪要用手攞啊！阿莎莎，但係好，哇好污糟啊！唔緊要啊，我哋唔要聲。咩啊？媽咪，有呢個聲喺度。媽咪呢度都有啊！摸小魚啊！耶！好大嚿，我揾到個燒啦！你睇，細粒嘅咁。我揾到好大個貝殼啊！大家望下，擺呢度啊！呢個好大個啊！呢間係好出名，好多網紅介紹嘅一間餐廳嚟㗎，大家望下，一過到嚟都已經見到有好多燈籠啦，有好多燈籠啊！大家望下，呢度好靚啊，有好多畫啊，有饅頭，要炸饅頭喎，想食炸饅頭喎。有中文睇同英文好彩，沙律、春卷，好多嘢食喎。嗌咗個椰子水飲下先，好好飲喎！原來椰子水，清甜。嘢食嚟啦！哇！Please separate top and one to the soft again. 係有埋呢個服務幫我哋剝殼添啊！有人招呼真係好啊！哇！呢個菠蘿炒飯嗰個人差唔少執到寫咗佢啊！越南呢個旅程真係好開心同埋好滿意啊！大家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啊！